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賽馬小子嘅頻道啦。咁上一次咧就雖然話安都咧就跑咗第三名啦，叫做中咗嘅嚇。咁但係咧佢臨場嘅飛數咧都打落去都幾重下嘅。咁所以個 place 咧最後得1.2倍咧跑第三名啦。咁所以叫做中咗，咁但係就未必贏到錢嘅嚇。咁至於隻冷腳嚟講咧，咁我覺得喜勝進區咧，其實沿途走位咧問題就不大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黃志宏咧係食唔起隻馬嘅嚇，見到入直路打落去都好似唔係好食得起隻馬，唔係好散得起隻馬。咁所以我覺得始終呢隻馬可能應該要大師傅發揮會好少少嘅嚇。咁跑咗第4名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相信佢鏟咗入嚟嘅話，應該會好分好多嘅嚇。咁冇辦法，最後開咗3大熱門啦。咁至於鐵甲縮龍嚟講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，都要繼續要 mark 住呢隻馬，因為呢隻馬絕對係可以交代到嘅馬嚟嘅嚇。我賽前都有講過啦，呢隻馬其實只要放頭啦或者望空咧，其實就唔使跑啦，可以搣得飛嘅嚇。咁呢隻馬排足靚檔，咁出閘中意你就擺咗喺前面放又放嚇。即係證明告東尼呢場都唔想去啦。咁當日告東尼其實都係一隻落重飛嘅加州活力咧係喺度啫，全部都唔喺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繼續要保存住啦嚇。咁一次咧佢有遮擋咧，絕對會現真身嘅。咁所以呢隻馬一定要小心啲嚇。咁跟住至於 Facebook 嗰度咧，賽前都有推嗰隻三軍勇將啦。其實佢盡唔盡力策騎咧，都係第4同第5嘅分別啦。爭少少啦。至於美麗歡聲照樣跑到嚟第3名啦。咁但係赤馬雄風咧就真係有少少可惜嘅，但係唔係叫可惜啊，叫做可能有少少退退地嚇。因為減晒磅咁樣，完全係冇威脅啦。當日希斯咧，哇啲冷門啊犀利啦，長勝威龍啦仲有嗰隻九九圍攻啦，甚至乎人和家興咧，全部都有表現喎。所以就有少少失望嘅嚇。嗰隻赤馬雄風咧，之後會唔會再跟進咧？可能都會再睇一睇先啦。咁就希望咧今次禮拜日嘅心水咧可以繼續中啦嚇。中得嚟咧，希望有少少分頭咧，更加好嘅事不宜遲翻嚟今次想推薦嘅賽事嘅。今次咧沙田咧就係會採用 A 跑道啦。我想推薦嘅咧就係第3場嘅4班1200米嘅賽事嚇。點解會揀呢場賽事咧？因為我覺得咧呢場賽事咧近績嘅馬唔多嚇。叻嘅馬都唔多但係亦都充斥住好多新馬嘅賽事啦。我相信呢場馬咧有隻馬係好大機會可以贏嘅嚇。同時拖埋一啲半冷嘅腳啦。睇下可唔可以咧有啲分頭，亦都可以繼續中嘅嚇。我想推薦嘅心水咧，獨贏位置心水咧就係9號馬嘅可靠大師。點解會揀呢隻可靠大師咧？其實507同584場次咧，其實都已經係跑咗第4，係絕對唔差啦。上場增程又1200咧，呢場584咧絕對係犀利啊！點解啊？因為其實第1名嘅魅影歌飛啦嚇。呢個前快後快嘅比賽啦。魅影歌飛贏成2個幾馬位咧，上到去呢個3班咧，仍然都可以入 Q 嘅嚇，輸少少入 Q 嘅。跟住快樂高球長期6場即係6場都係頭3名啦，非常之強呢隻馬嚇。跟住精益大師咧，其實啱啱去谷草咧已經贏埋添㗎啦嚇。所以我覺得呢場賽事嘅水準絕對係好犀利啦。可靠大師咧呢一場咧仲要係慢咗閘嘅嚇，慢咗閘，然後先後咧再跑翻個第4名嘅。所以我覺得水準絕對係冇問題啦。睇翻佢賽前今次嘅操練咧，亦都係非常非常積極嘅嚇。首先今次咧特登報文啦試咗課大閘啦。亦都有繼續摸啦嚇，報文有摸啦，亦都有咧去彈一個草閘嘅嚇，彈細閘嘅，不斷喺度彈細閘，又想從化啦嚇，又拍跳啊，又草閘咁樣，各方面嘅嘢咧，我覺得做足㗎啦。希望咧，我相信希斯星野首先啦，首映有啦，同埋佢做咁多功夫，都希望你隻馬咧就唔好再慢閘嘅啫。如果6檔唔好再慢閘嘅情況底下咧，佢跟前放頭亦都得嘅，佢跑法亦都比較彈性嘅嚇。相信唔會留到話好後嘅咁樣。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咧喺今場嘅賽事咧，對住呢一班對手啦有啲冇表現嘅對手啦，甚至乎新馬咧，呢隻馬絕對係可以咧係入 Q 嘅嚇。所以我覺得呢隻馬一定要嘅。至於你話冷腳，我自己個人會拖啲乜嘢咧？我首先會揀一隻咧就係1號馬嘅跑得好快啦。點解會揀呢隻跑得好快咧？其實因為跑得好快嘅時候，我一路都覺得沙田咧係好過跑馬地嘅嚇。但係唔知點解黎超星咧就要將佢又擺上沙田，又跑馬地來回轉咁樣啦嚇。叫做3班跑沙田1400啦，就叫做其實輸得唔遠嘅嚇。都係冇乜威脅，但係輸得唔遠嘅。不如索性落班啦，跑場谷草嘅1000咧就落班啦，輸咗佢。跟住咧573呢場次咧，雖然話叫慳晒，但係叫做都跑咗第2名啦。叫做不過不失啦嚇。但係上場咧黎超星又無啦啦咧就去加個面箍嚇，加個羊毛面箍，唔知做乜嘢嚇。之前一路都冇帶呢個配備咧，梗係輸啦嚇，無啦啦交配備，輸咗。今場咧翻嚟沙田嘅1200嚇，由1045報就同場報1200啦，然後除翻呢個羊毛面箍咧，
去報呢場嘅嚇。咁我覺得戰意方面，我覺得係明顯㗎啦，因為其實黎超星咧當日咧就係出兩隻馬啦，一隻就係上場好犀利嘅金創福威啦，另一隻就係今場翻返嚟嘅跑得好快啦。咁我覺得今場咧係要交代㗎啦，因為其實呢隻馬咧今季未交代嘅嚇。咁艾杜拿其實騎呢隻馬都熟手㗎啦。咁今場翻返嚟沙田咧，我覺得三檔好跑嘅嚇，跟前就可以啦，唔需要話留到太後嘅。咁我覺得做功夫㗎啦，係呢場㗎啦嚇。咁跟住咧同場亦都有睇到一樣嘢，就話艾杜拿咧其實有幫翠湖烈風咧呢隻馬咧係去試閘嘅嚇，係去磨一課嘅。咁但係即係唔係試閘 sorry 嚇，係去快跳啦有試閘啦。咁但係咧最後咧都係過檔咗去跳呢隻跑得好快，就冇要呢隻翠湖烈風啦。咁所以我覺得騎師既然揀一號嘅話咧，咁不如試多次一號啦，咁打埋黃牌嚟㗎啦嚇。咁第二隻我配腳咧，我個人咧係就會揀呢隻13號碼嘅藍雀爺嘅。咁點會揀呢隻藍雀爺咧？我相信呢隻藍雀爺咧，今次應該分頭都應該會有分頭嘅。點解會揀呢隻咧？因為其實204初出咧，佢嗰場其實梁家俊咧已經係有表現嘅啦嚇。咁你嗰場同場對咩馬？康樂高球犀利啦嚇，天賜喜犀利嘅嚇，歲歲有福星班繼續贏嘅嚇。咁跟住好精神，谷草都可以交代啦。咁包裝福星不同世界勁沙神其實全部都有表現，甚至乎包尾嘅東方福寶咧。其實喺泥地咧都跑沙田咧都跑咗1000都跑咗個第二啦，上場都跑第4咧。其實全部之後都係有交到嘅嚇，咁基本上咧就係非常一個強嘅組別啦。咁而藍雀爺初出跑到一個咁嘅表現咧，絕對唔差啦。咁之後可能係有少少健康上嘅問題啊，操練嘅甩咳咧，咁佢就冇跑1000喎，唔知點解咁啊跑咗去1650啦，咁啊跑1600啦，咁啊再跑1400啦上場嚇。咁但係你睇翻647同埋604嘅場次咧，其實嗰個步速係偏快嘅嚇。咁我諗緊會唔會幕後想既然第一場走咗光，咁啊不如索性上去1600啊1400練下氣先，跟咗個快步速練氣。咁啊今場咧翻嚟咧跑沙田嘅1200，即係佢叫做初出有表現嘅路程啦。咁今次賽前咧，亦都非常之特別地咧拍咗2課嘅，一課仲要彈草閘先，試埋個配備彈草閘噶啦。咁我覺得有啲冷味喎呢隻嚇。咁10檔我覺得 A 欄冇所謂啊，因為如果係步速嘅話，因為佢都跟過一次1400米嘅快步速啦。咁如果就算1200米個步速偏快咧，佢有氣量嘅嚇。咁如果你話步速偏慢，佢可以走先冇所謂嘅嚇。咁我覺得今場你話梁家俊唔騎呢隻馬去咗騎嗰隻澳遊波士喎嚇，係咪叫澳遊波士啊？係啊，其實嗰隻澳遊波士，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問題影響唔大。點解？因為其實澳遊波士呢隻馬，澳遊係嘅馬不嬲同梁家俊不嬲合拍㗎啦嚇。咁哪怕嗰隻馬有冇機會都好，咁始終都係一個叫做大馬主啦。咁我相信梁家俊都係會爬隻澳遊係嘅馬多啲嘅，就哪怕冇機會啦。咁當然啦，澳遊係嘅馬一般都係好快有表現啦。咁呢隻馬一檔你話冇機會，我覺得都有機會咁，但係我覺得賽前佢試嘅閘咧，個時間上我覺得做得唔係話特別標青嘅啫嚇。咁你話可唔可以即刻贏到海格大師？我覺得係未必得咯嚇。可能3344有機會咁，但係如果佢都會一隻熱門嘅時候，咁我不如試下隻藍雀爺啦。我覺得藍雀爺嘅話係個機會係大即係有冷門機會，咁不如試下拖埋啦嚇。咁你話其他馬譬如着燈呢啲，今季都冇表現嘅馬啦，咁百里王都係冇表現㗎啦。咁大千紅心咧，咁呢隻馬其實上到去即係叫初出啦。我覺得睇一鋪先穩陣，因為其實都試閘各方面嘅嘢咧，都唔係話有表現啦。咁前程萬里咁都係冇表現嘅馬嚟嚇。咁我覺得最大機會咧，即係有機會即係殺得入嚟嘅3344咧，可能係合夥奔馳咧，或者澳遊波士。但係合夥奔馳咧，潘頓係摸實嘅呢隻馬嚇。咁但係我覺得其實佢試閘嗰啲對手咧，大家可以睇翻咧，其實唔係話特別叻嘅啫，即係當然半身馬比嘅啫。星神千歲啊，咩喜進銀星啊，甚至乎冇乜表現嘅太行美景都贏呢啲馬啫嘛。咁我覺得佢排呢個外檔係咪真係一定有表現咧？我覺得又唔一定咯嚇。咁你話創科群英都係啲初出馬啦。咁跟住你話的愛好啊，的愛好呢隻馬咧就今場除咗個頭套啦，咁同跑得好快咧，之前係同組比過，咁跑第3啦。咁但係上場表現咧，我覺得雖然布文係騎得麻麻地啦，咁但係布文今次都唔騎嚇，去咗騎隻可靠大師啦。咁呢隻馬就落到嚟麥道朗度，咁你話跑沙田得唔得咧？我覺得未證明過嘅馬嚇，咁亦都麥道朗騎唔會太冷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不如唔要呢隻馬，要跑得好快啦嚇。咁跟住翠湖烈風講咗啦，咁艾杜拿都唔騎噶嘛，咁啊俾咗田泰安啦。咁田泰安近排嘅手風真係唔係好順，我都唔要啦。咁你話12號馬嘅御有進區咧，咁我覺得呢隻馬泥地都冇乜表現啦嚇，咁轉嚟沙田我覺得難度更加高啊，咁所以都唔要啦。咁14號馬嘅仙路光華上場落班咧，用咗黃寶妮咧減磅咁啊放甩啦。咁但係其實大家可以睇翻咧，佢4班咧其實一路都放唔到出嚟嘅，咁所以我覺得要5班輕磅先有優勢咯嚇。咁所以可能就呢隻馬暫時咧呢一場馬都唔會揀住嘅。
咁所以總括而言咧，我今場嘅獨贏位置心水咧就係9號碼嘅可靠大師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拖埋隻1號嘅跑得好快啦，同埋咧呢隻13號嘅藍雀爺嘅。咁希望今次嘅心水可以幫到大家贏錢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咧，都希望幫手 share 啦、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開埋個鈴鈴啦。咁下一次有新片嘅時候咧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